好啦，咁飲唔同水啦，我哋繼續。咁頭先就講咗 alkane 同 alkene 啦，跟住就講話氣氯 alkane 啦。咁頭先講咗係一個 CC double bond 再加個 HX 整出嚟嘅。咁其實氣氯 alkane 其實都唔 common 嘅，即係唔常玩嘅。只不過咧係一個有趣嘅東西，我哋係可以繼續啦去 study 呢件事啦。咁我哋就話，因為佢 polar 啦，佢有極性，咁所以其實佢可以有個負嘅東西，即係佢呢嚿嘢咧，因為 polar 啦，所以令到佢會 reactive 啲啲，所以就係可以substitution 啦，displace 咗啦。咁跟住就係個叫做咁通常性就係一個 Cl，我哋換咗個 OH 就變咗做一個 alcohol。咁呢個咧就都係比較簡單啲嘅存在啦。你只要瞄到有氣流盡嘅東西，咁跟住咧，我哋就係話，如果佢有啲 OH 嘅話，就會直接換咗佢咯，就係咁簡單啫嘛。好啦，其他嘢照抄咯，跟住就將 O 之後換咗 OH，食意思。咁過量啦，因為除咗換呢個之外啦，可以換埋其他嘅所有嘅 X 啦。變咗做 dial 啦，咁跟住睇下佢位置喺邊度照抄，所以我覺得呢個位 canvas 係簡單嘅原因就係抄，邊個唔識抄？而家俾你唔係就叫你抄功課，俾你理解完之後抄翻入去啫嘛。好啦，咁跟住就 alcohol 啦，alcohol 即係簡單嚟講啦，就一個 H 換咗一個 OH 啦。咁但係咧，我哋就話俾我哋知道啦，個 OH 啦，係 hydroxy group 啦，佢可以擺喺唔同嘅 C 咧係會有唔同嘅名㗎。咁如果係直鏈嘅，咁呢個就叫一度。咁因為呢個 C 咧，只係黐住咗另外一個 C 啫，黐住 OH 嗰個 C 咧，個 carbon 啦，只係黐住一個 C。咁如果啊，佢黐住兩個 C 嘅話咧，咁我哋咧就改個名咧，就叫做兩度。咁如果黐住 OH 嗰個 C 咧，黐住三個 C 咧，就係三度。嘅一個叫做 primary alcohol 一度 alcohol 啦，secondary alcohol 兩度 alcohol 啦，同埋呢個 tertiary alcohol 三度嘅 alcohol 啫嘛。即係話我哋只需知道OH，跟住咧我哋瞄到呢個 C 啦，即係一度，跟住呢度咧有兩個 C 啦，就係需要兩度，所以三個 C 咧就係三度。咁跟住有啲乜嘢嘅 reaction 啦，就係個 OH 就可以換 X 可以換 OH，而 OH 都換到 X，咁先公平噶嘛？係啦，咁跟住就係加個 HX 入去，加個hydrogen HALA 入去啦，就可以召喚翻嘅。咁你嘅問題我就問啦，咁即係點啊？換嚟換去，即係簡單嚟講，如果呢個嘅濃度夠高嘅話，就可以換咯。所有嘢都係嗰個 concentration factor 濃度效應去諗啊，就可以啦。咁就你個 OH 換咗個 Cl，咁都係召喚咯，冇乜特別。咁留意翻一樣嘢，除咗 HX 之外啦，我哋有其他嘅唔同嘅做法嘅，即係嗰個 HCl 係可以換個 Cl 出嚟啦。咁其實 PCl3咧都可以換個 Cl 出嚟嘅。咁 Cl 就 PCl3，咁如果大嚿啲咧，理論上咧 PCl5啊，同埋 PBr5啊，同埋 Pi5咧，理論上都得嘅。咁啊得個之字，呢幾個都係愛嚟咧，換咗個 OH 咧嚟做 X 嘅。咁 dehydration 就係脫水。簡單嚟講就係只要你隔離嗰個位有 H，你都可以掹咗個水出嚟，變咗個 CC double bond。啦，咁跟住 primary alcohol，咁跟住就換側邊啦。咁我哋個 dehydration agent 啦，就係 H2SO4 啦，con 嘅，所以就有個 dehydration property 啦。咁除此之外咧，咁 DSC 裏面嘅最強脫水劑，P4O10咧都可以。
係啦，咁跟住留意翻就係話，我哋個如果係 secondary 同 tertiary 啦，咁其實有唔同可能性嘅，即係咁樣掹咧，就係咁樣，咁如果咁樣掹咧，就係咁樣，係可以有兩個唔同 product 嘅，咁都係嗰句啦，係可以分 major 同 minor 嘅，咁你可以想象下呢度係一張台，C 度係張台，咁如果俾多啲嘢圍住佢咧，俾佢咧一個同兩個，兩個係會穩定啲嘅，咁所以呢個係 major。所以呢個係慢入，即係越多substitute 嘅 alkene 咧，就會係越 reactive 嘅。有 more substitute 嘅 alkene 咧，係會係 more 係一個 higher 嘅 hierarchy，係越高嘅一個優先次序嘅。咁你得個 D 字咧？嗱，呢度就話俾我知道啦，如果個 C double bond 咧越黐得越多嘅 number of alkyl group 啦，所以就係會係一個 major product 㗎。咁例如返我唔係長好喎，係要黐多啲。咁我哋就譬如呢個黐住一個，呢個黐住兩個，咁所以呢個贏喎。The more largest number of alkyl group attached to the C double bond。咁呢度有兩個，呢度都有。呢度係，呢度三個，呢度兩個，咁所以三個贏。如果唔係我分唔到，贏唔贏？咁除咗我哋用 P4 H3PO4之外啦，咁如果係實驗室裏邊咧，我哋係用 aluminium oxide 做一個叫做呢隻好核突，做呢個叫做 catalyst dehydration。咁呢個就 aluminium oxide 啦，之後加熱燒佢，記住唔好直接燒佢，如果唔係嘅話，直接走咗。咁跟住就一個 propane 啦，點解可以 underwater 嚟 collect 啊？因為 propane 個 product 唔溶落水啦，easy。咁跟住aluminium oxide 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呢個 Br 換 OH 嘅，咁其實就加 NaOH 啦，換 substitution 啦。咁呢個就換落去嘅時候就可以用翻 aluminium oxide 啦，加熱啦。咁或者用翻 corn 嘅 H2SO4 啦，都有個同樣嘅效果嘅。easy。我記住，其實加 heating 係令到佢會快咗咯。咁跟住就用一個 oxidation 嘅角度去講呢件事。咁就 alcohol 咖啡因洗發。哦，唔係，alcohol 裏邊咧換咗多咗，譬如一個 OH 換多咗個 O 嘅，多咗 O 嘅話，名詞其實係 oxidation 咯。咁我哋有啲乜嘢嘅 oxidation 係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咯？如果係1度或者2度嘅1度嘅 alcohol。咁我哋就係可以幾部曲嘅。如果係1度1個，佢其實係黐住至少兩個 H，即係話佢係可以行2次 oxidation。咁第一次，如果佢會做到嘅話咧，佢會變咗做 aldehyde 先。Furthermore，如果佢再 oxidize，就可以變做一個 carboxylic acid。呢個係1度 alcohol。咁如果2度 alcohol 咧，咁佢只係得一個 H 喺度，咁我 oxidize 就只可以換到 T 痛啦，T 痛啦。咁呢個啦，我哋就係話用翻呢個 acidified potassium dichromat 啦，嚟做一個oxidizing agent 嘅。咁跟住就係咁嘅 heating and reflux 啦。咁係 suppose 變咗 ethanol 嘅，但係個 further oxidize 咧就可以做到 ethanol。咁你可以想象下，其實即係本身啦，佢可以做到個 aldehyde 先嘅，之後 further oxidize 先可以做到一個 carboxylic acid 嘅。咁但係話唔係喎，我想做 aldehyde 喎，咁我都有方法嘅。咁我哋就係嗰個方法就係
heating under reflux 啦，再加翻個 fractional distillation，咁我哋就將佢個係 aldehyde 嘅時候啦，喺佢哋嘅呢個 boiling point 咧，直接蒸出嚟，而避免到佢 further oxidize 到啦，就做唔到個 carboxylic acid 嘅。係啦，哦，一讀 alcohol，咁我哋就係話佢係第一次啦，我哋就做咗個aldehyde 啦，就 further oxidize 就變咗做 carboxylic acid 啦。留意翻，如果用個太勁嘅 MnO4 係一個勁啲嘅一個 oxidation 啦，呢個 permanganate 質，佢其實係會直接 oxidize 咗做 carboxylic acid，而中間唔會做到個 aldehyde 嘅。係啦，咁跟住其實我中意嘅諗法就係咁嘅，因為啦佢個直接 COH 嗰個 C 裏邊其實有兩個 H，即係話俾你知可以做 two step，可以做 two step。咁如果佢只係得一個 H，咁就 one step 咯，所以就直接就做 ketone 啦，即係直接換咗去做 ketone 啫。係啦，咁佢都要 heat and reflux 嘅，佢都 heat and reflux 嘅。咁呢樣嘢咧，都係你要 check 翻。咁跟住，但係三六 alcohol 咧，你哋諗下啦，其實佢係冇 H 泵落去嘅，咁所以其實佢直接 oxidize 唔到，oxidize 唔到㗎。咁我哋就話 primary alcohol 啦，就可以 oxidize 咗做叫 aldehyde 啦，再 further oxidize 可以做 carboxylic acid 啦。咁但係如果 secondary alcohol 咧，就係 oxidize 咧，就直接做 ketone 嘅。好冇？咁呢個就 alcohol 嘅其中一個諗法啦，佢可以掹咗個水啦，dehydrate 啦，就變咗做 alkene 啦，咁置換 OH 啦，做 X 啦，跟住佢可以 oxidation 啦，加呢個大曲味啦，跟住就第一步變做 aldehyde，第二步變做 carboxylic acid，咁但係如果兩度 alcohol 嘅話，就直接變做 ketone 嘅，應該都比較重要嘅一個reaction 嚟嘅，咁所以就你係要清楚做，係啦。咁你第一件事啦，我哋做 reaction 嘅時候啦，你要諗下，哦，OH 換咗做 C double bond 喎，咁咪即係 dehydrate 咯，咁就咪即係 con 嘅 H2SO4，哦呢個 OH，咦 oxidize 咗做呢個ketone 喎，所以就其實佢係 Cl2O7 二負，之後就 heat it up reflux，好冇？跟住 OH 喎換咗 Cl 喎，你可以用 HCl 啦，你都可以用 PeCl3嘅。咁跟住就係咯，咁跟住就 major minor 啦，呢個係脱水啦，所以就係可以係咁樣照抄啦，或者係抄另外一邊嘅。咁樣大家睇啊，咁跟住呢一個其實係兩種 alcohol 啦，所以掹咗佢做一個 ketone，簡單啲。跟住呢個就直接換咯，還好吧？嚟嚟去去都係呢啲 reaction 嘅啫，問題不大，好冇？咁就要留意翻啦，同學。呢個係第二段片，大家加油。